不用啊。收到。散水過了。 行啦，樓下冇路走啊 ！call 架車喺隔離大後門啦。使你搞，行啦。神區，咬住前面架黑色七人車。收到。我係重案組 SIP 張天明，幫我 target 一架黑色七人車 ，Charlie Hotel 868，浙江街往碌日街方向。 左邊。張 Sir， 成架機喐緊，去緊唔同方向，使唔使跟？喂，收到。老闆願意交你呢個朋友，但要收到見面禮先。咩見面禮？葉城留低嘅證據，仲有帶我去見麥志雄。見到你老細，我自己同佢講。 證據喺度啊！行啊！唔好追！我放我跟蹤器，
你兩個同我返差館，好好解釋呢件事，我都唔知點查。喂！真係條友殺咗葉 Sir， 開緊重氣。走，小姐。收唔到啦。扣水警。阿 Sir。我想安排陳家傑即刻復職。阿姨唔係佢殺啫，但係程序上佢要過一過冷河，加一格。但麥志雄講到明要同家傑聯絡，如果冇咗家傑嘅話，我哋要斷晒所有線。做個殺手咧，如果冇咗家傑嘅話，我哋咩都冇㗎。喂，阿 Sir， 記者到晒，隨時嚟得。得，我落嚟。嚟。阿 Sir， 地下錢莊呢單案，家傑幫你唔少啊，有冇得傾下？做事有規有矩㗎。阿 Sir， 你有辦法嘅。嗱，你寫個 report 俾我，呢單嘢你幫我 lead 翻，睇住啲細嘢，唔好再下一次。知道。係翻嚟。家傑，翻嚟啦！之前一啲誤會，我哋當粉筆字抹咗佢啦，好冇？點啊？仲有冇痛啊？痛啊！還翻俾你好冇？怕佢咩？我補一拳添啊！抽水。阿 Sir， 歡迎你歸隊。啊，講翻正經嘢先。刮到料。問咗船家啦，船家話尋日嗰段時間得一隻遊艇係出海嘅啫。而個遊艇個註冊人個名叫石達志，咁巧佢個疏堂表哥就係地下錢莊個單位個業主。佢表哥應該用嚟祭旗嘅啫喎，石達志應該就係揸莊嗰個。石達志以前係立法會議員，仲係當年警訊大火案調查委員會其中一個 member。海晴，喂？喂，有翻 signal 啦。咩位置啊？警署大堂。大堂。家傑，點啊？跟蹤器顯示喺呢度。劉 Sir， 頭先有個速遞員留低封信俾你。家傑。喂，收到。發現屍體，做下碼頭。老闆，你放心啊，小問題嘅啫。啲錢當我哋跌咗咯，但我保證唔會有手尾跟。嗯。陳法醫，有冇咩發現啊？嗱，我初步估計咧，佢係主要死因係後腦中槍，跟住再俾人哋推落海。你留意下佢膝頭嗰個傷口啊，我唔排除當時咧佢係跪喺度，然後個兇手喺高角度向佢嘅後腦開槍，所以個子彈咧由佢嘅後腦入，下顎出。後腦入，
下樂出，只係社團行形式開槍，石達志咁樣俾人爆頭，只係俾人發現我放喺佢度嘅追蹤器。陳 Sir， 你個手傷滲晒血，咁樣噏住好容易發現，攞啲繃帶俾佢。哦，好。唔該晒。冇嘢啊嘛你？冇事。唔該晒。唔使等我喎，平安槍嚟嘅啫。唔係我等你，係張 Sir 要揾你。一 team 人齊上齊落。喂，恭喜晒喎，姚 Sir，麥志雄，終於做翻差人啦！重獲自由啊！當然你有冇份㗎？我哋咪醫院講好咗，一齊揾答案啊嘛！你係咪查緊石達志啊？佢係咪我哋要揾嘅人啊？你冇搞錯啊！唔係一齊揾答案啊！我同你唔同路啊！哦，咁啊，咁就各有各做啦。喂，咩情況？麥志雄講咩？佢知道你查緊石達志。石達志啱先啄住啫喎，跟咁貼。你好啊，石生，我係麥志雄。我好似唔識你喎。咁你識唔識佢哋啊？冇，想同你玩個遊戲啫。Truth or Dare同過三關，你揀。哦，係喎，你冇手玩喎，咁冇得揀。一係講真話，一係接受懲罰。當年你為咗收購景順大廈，就揾人去放火去嚇走嗰班居民，仲要收買埋獨立調查委員會嘅人，明明係縱火都可以俾你講成係意外。哇，係咪咁啊？少少意思，收咗佢。唔好意思，石議員，我唔收得。呢排同佢手中辛苦啦，呢啲係市民嘅心意。你咪當捐款咯！我哋有守則唔可以收受捐款，更何況要揾出大火嘅真相，係我哋職責應份嘅。張總務，我返消防局做嘢先，唔阻你。大東圈，張總務，你撞嘅成日都。天明，轉下過嚟，你好嘛？我係石 uncle 啊，你爸爸朋友。Uncle。乖。我有份禮物送俾你喎，遙控船中唔中意？中意。天明，唔好亂咁收人禮物啊！少少意思啫，唔好惹啲小朋友失望啊！爸爸同你買雪糕食好嘛？好啊。好，起身，我買車走。如果呢個世界上樣樣嘢都有價，明碼實價，均均真真，咁咪幾好？石生，你真係好識計數。咁我有個數學題想問下你：一個人害死咗39個人，咁唔知應該喺佢身上面開幾多個窿先至啱數咧？喂，你究竟係咩人？景順大廈同你咩關係啊？我知當年你都係個議員仔嚟嘅啫，你邊有咁大本事可以做到咁大壇嘢啫？背後一定有老細嘅，係邊個？
True or dare？既然你知道咁多嘢，你應該知道，你再踩落去對你冇好處。如果我有咩事嘅話，我唔相信你都冇命查到真相。張 Sir，保安公司有職員報警，石達志嘅私人保鏢俾人打暈咗，職員將 CCTV 畫面 send 咗過嚟，懷疑係麥志雄。阿 Sir， 我已經講過，我唔識邊個麥志雄，亦都冇見過佢。麻煩你哋唔好再騷擾我，我趕住翻公司開會。石生，你公司樓下而家好多記者等緊你。如果你想我喺鏡頭面前邀請你翻差館嘅話，我唔介意。我想坐翻自己架車。好啊，介唔介意我搭順風車啊？石 uncle， 好耐冇見。我哋今日第一次見面啫喎，張 Sir。係咩？我諗我認錯人啦，唔好意思。石達志先生，喺2014年，你將浙江街45號福運大廈11樓 D 室呢個單位，以低於市價40% 轉售俾石偉忠，即係你堂大佬，係咪啊？係。我哋查到一個地下錢莊，經常進行洗黑錢活動，你知唔知啊？我都係睇新聞先知道。你堂大佬買咗你單位冇耐就移民咗去馬來西亞，睇唔到佢同地下錢莊有啲咩拉能。我哋懷疑有人喺幕後操作。咁你真係要查清楚，我都唔想有啲咩誤會。我哋喺祖和坑碼頭發現一具浮屍，死者懷疑係俾人殺咗之後抌落海嘅。而案發嗰日，你嘅遊艇喺同一時段喺附近出現過。我都會成日揸船出海嘅，但係我唔知道嗰邊咁危險喎。咩諗啊？咁你真係着緊啲，快捉到兇手。如果唔係，我哋好危險嘅。呢隻老狐狸，你放心，唔容易對付。我哋一定會盡快捉到兇手嘅。你兩個出去先，等我嚟啊。Yes sir。Yes sir。張 Sir 點解瞄咗個聲啊？警訊大火案調查委員會睇返當年嘅會議記錄，我阿爸張強一路堅持長科有可疑，直到你帶走我嗰日，我阿爸突然之間就轉軚，話長科係意外，係你利用我，逼我阿爸揞住良心講大話，係你害死佢。阿 Sir， 我諗你真係認錯人，我從來都冇見過你。不過照頭先所講，我有個睇法。如果當年嘅你唔係貪心、貪玩、貪隻船仔，跟陌生人走咗去嘅話，可能你阿爸會俾人攆住。所以我認為害死你老豆嘅，其實係你。講乜嘢啊？講咩啊？講多次，講到你講多次啊！冷靜啲啊！放啊！係，我要投訴佢，我要投訴佢啊！扮咩啊？冇扮嘢啊！冷靜啲，冷靜啲。唔好攞啊！識佢。我投訴佢，我投訴佢啊！對唔住兩位，今次我啲伙計衝動咗。我唔會就咁算，我識你哋好多個大 Sir， 我一定要投訴張天明，我睇下以後點升職。一哥我會揾佢傾偈，
再有需要揾我老公幫忙俾資料嘅話，麻煩按照正常途徑同秘書 make 個 appointment。做咩啊？幫我啊？你記住個名啊！對唔住兩位，我保證今日嘅事唔會再發生。保證？你連下屬都未管得掂啊？點保證啊，Sir？我請你翻位先。Yes sir。天明，你做乜嘢？我問你做乜嘢？做咩要標咗條聲 ？Sorry sir。海晴，睇住佢。Yes sir。張 Sir， 張 Sir， 海晴，右邊睇下。張 Sir 架車啊！張 Sir， 有啲咩事，我哋一齊分擔。我阿爸在生嗰陣，同我媽講過，就算有機會，佢都唔想葬喺浩園，寧願將啲骨灰撒喺呢棵樹嘅附近。嗰陣時我哋以為佢係想近返消防訓練學校，但係到咗今日，我終於明，佢唔想葬喺浩園，係因為佢覺得自己唔配。係咪石大志同你講咗啲咩啊？廿幾年前，我見過石達志。哇，係好犀利喎！天明，認唔認得我啊？石 uncle。認得。你爸爸咧，我帶你去玩遙控船，好冇？好。嗱，天明。呢份禮物送俾你。爸爸話唔可以收人哋嘅禮物。咦，天明你好乖喎！不如咁啊，你又送份禮物俾我，咁我哋交換禮物，好唔好？好。咁樣啊，我要呢個。好啊。石生，同爹哋 say hello 好唔好啊？好啊。石 uncle 話帶我出去玩遙控船啊，你快啲嚟啦！天明，你邊啊？天明佢好乖啊！你俾佢玩陣啦，開完會我親自送佢翻嚟。After investigation for several days, we couldn't find any suspicion involving any crimes. The fire, it was purely accidental. If the police believe the fire was an accident, what about the fire department? Officer Jung, will you share with us the findings of your investigation? Officer Jung.
After investigation of days, we found no evidence of arson at Kingston Building. The fire was purely accidental.冇整親啊！冇整親嘛？冇事啊？謝達志講得啱，係我貪玩啊，係我害死我阿爸。張 Sir， 你唔好再責怪自己啦。你越係唔冷靜，就越難應付啲罪犯。條仆街諗過度過㗎，擺明要你嚼佢啦。好彩及時撳得住咋，如果你俾人停職，點查佢 ？Sorry， 傻 Mary 啊，撐你啊！無論點都好啦，起碼你知道你老豆冇收到黑錢啊！盡心盡力保護你同你屋企人，應該為佢驕傲。幾灰都好，最多退半日啦，頂住啦！我哋要揾到殺葉著嘅真兇，就要由連環殺人案開始梳理。班受害者被打麻醉針同埋被殺，兼且同1990年警訊大火案有關嘅，包括黑鬼添、嚴華、爛賭星、鄧宏發同埋馬福榮。而葉 Sir 亦都承認佢收過鄧宏發嘅黑錢，所以話呢個犯罪集團勢力好大。除咗有律師、鄉紳、黑白兩道，連政府高官都牽涉在內，可以將調查委員會嘅報告扭轉，將大火講成係意外。咁就可以推斷到麥志雄嘅殺人動機啦。我懷疑佢當時就喺現場，佢要殺晒背後嗰班人渣。而且麥志雄冇即刻對石達志落手，話唔定係想要由石達志嗰度知道幕後老闆係邊個。我識啊，石達志嘅人就的確翻嚟啦，但係咩都唔肯講。不過佢操控地下錢莊都已經俾我哋起咗啦。大家冇用。錢莊嗰單 case 雖然係起一批錢，捉咗幾件散仔，但係根本就未夠料坐得入石達志。我哋而家知嘅就係葉 Sir 其實係阿虎奉命殺嘅，而佢哋兩位都分別出現喺地下錢莊。只不過而家佢兩個都死咗，呢條線斷埋。我記得喺地下錢莊嗰一日，我俾阿虎夾住咗。散水嘅時候，佢叫條僆喺個電腦度過啲資料落個硬盤度。佢咁緊張，電腦嘅資料應該係錢莊嘅客戶名單。你話佢有冇可能第一時間將個 hard disk 交俾石達志，然後石達志見到阿虎，懟冧埋阿虎。殺完人仲要將個跟蹤器送翻差館，好明顯就係挑釁我哋啦。石達志好有可能將個 hard disk 交俾老闆。大家輪更，24小時及實，報班隨時鋪頭。Yes sir。陳生 report 出咗，你交俾我哋嘅2個 DNA 樣本，基因排序係高度吻合。陳 Sir， 你個手傷滲晒血喎，咁樣噏住好容易發炎，攞啲繃帶俾佢。
馬 Sir 今次真係好重視呢單 case 啊！平時入紙勾線，上頭要開綠燈，都唔知要搞幾多手續，所以今次真係要打清12分精神。喂，你好啊，現時有私人低息貸款。唔好再打嚟啊！海晴，你咁唔得噶喎，你影響工作啊！突然之間有個人同我講，佢嚟自93年，話佢係我親生爸爸，我真係唔知點樣面對佢哋兩個。外賣到，呢間臭豆腐掂啊？醫下個肚啊嘛。海晴唔中意食臭豆腐㗎。哦，唔緊要啊，仲有煎釀三寶啊！你唞下啦，落更啦，我等你。落車啊！唔使，我冇事。海晴，你攰啊？你快唞啊！聽朝08同神哥過嚟接更。OK。Yes sir。走啦。喂，夜媽媽咁危險，我車你啊！小心啲啊！你真係夾硬嚟嘅喎！你查案又咁心急，父女情都咁心急。你俾少少時間，你唔好咁急啊！我唔係急啊！前幾日佢仲攬住我講爸爸爸爸咁樣，轉個頭咁大個，仲變成人哋個女添。你企個角度諗，咁大件事，點可能一時三刻就接受到啊？我唔係奢望佢應翻我。若果我真係翻唔到93年，我就白白浪費咗20幾年。陪阿女長大啊，嗰啲歡樂時光啊、記憶啊，乜都冇晒。我都係想了解佢多啲啫，知道中意食乜做乜，都唔係咁過分係嘛？仲有啊，咁揀飲擇食嘅咩？以前我餵乜佢食乜㗎？臭豆腐又唔食，乜都唔食，咁佢食乜啦？咁加拿大大嘅。梗係西餐啦，熱狗嗰啲啊 ，burger、漢堡包，邊夠我煮個蛋包飯正啊？唔識食嘅啫。邊間漢堡包好食啊？聽日帶你去啦。琴晚咁夜翻，今朝做跑步，係咪咁健康啊？我跟佢啊。石達志老婆啱啱上車，我吊佢尾，你執生。
許老闆，你啲嘢擺俾我落下。咩密碼？早晨，石太。先生有咩幫到你啊？有冇睇啊？唔好意思，我哋淨係招待女賓嘅啫。我女朋友生日，幫我買個會籍啊，唔該。幫你填翻 form 先。先生，你真係唔入得去㗎。參觀都唔得。我哋淨係招待女賓。咁好啦。咩環境？啱啱石達志同老闆傾過電話，佢用咗干擾器，聽唔清楚佢講乜嘢，淨係聽到佢話咩locker。佢老婆啱啱入咗健身室，會唔會將個 hard disk 擺咗落個 locker 度做教授？有可能。你咬實佢啊？咬唔實啦，唔俾我入啊，淨係招呼女賓啊。咩位置啊？我趕係整過去。趕唔切啦，嚟得班友都散 band 啦，我諗辦法。7號 locker，密碼1328。收到。係啦，老公，頭先出門我發現門口有架車 mon 緊我哋。唔好理佢哋，我要緊。喂，老公，我哋真係要交個 hard disk。唔使擔心，我哋將個 hard disk 交俾佢，前咗嘅事佢應該唔會再追究。而家警察及到我哋咁實 ，hard disk 喺我哋手會穩陣啲。你以為警察要查嘅 hard disk，單嘢唔係咁簡單嘅，攞錢走就冇我哋事。知道。你快啲，我哋走過通道，唔該晒，慢慢行。搞錯啊！快啲，快啲！同老闆講，到咗手。手腳乾淨啲，老闆唔要有手尾。係啦，張 Sir， 技術科話石達志嘅手機破解仲需要一段時間。太遲啦！我諗個 hard disk 好有可能去咗老闆嗰度。嗰架車黃咗啦！請你即刻離開。唔好意思，石太，我哋都係跟指示做嘢。你哋已經對石生石太嘅生活造成嚴重嘅影響。你根本冇權干涉我哋警方嘅調查工作。石太冇興趣干涉警方嘅工作。請你兩位即刻走，否則我會採取法律行動。估唔到咁順利就搞掂。我哋而家係咪安全啊？剩翻落嚟嘅手尾，咪交俾姓莊嘅八婆咯。我哋甩爛咯。老公啊，咁我哋計劃下去邊度啦？歐洲定係安曼群島啊？我有辦法放我一批金條。OK 喎，我哋都好耐冇去旅行啦，咁咪乘機去嘆下世界，順便避下風頭咯。
真係㗎？喂，你已經咁話㗎咯喎！嗱，哼咗杯啦，唔準唔認數㗎啦嚇。老婆，老婆。陳法醫有冇發現？嗱，我初步嘅判斷咧，佢嘅頸側係有針孔嘅，所以我唔排除係有人攞針管喺佢頸度注射咗麻醉藥，然後先至用刀喺佢嘅手同腳嘅大動脈度放血，導致佢失血過多致死。針孔又係麥志雄，點解麥志雄淨係殺石太，反而放過佢老公咧？定係抑或殺石太嘅唔係麥志雄，係馬老闆？知唔知邊個殺老婆？係咪麥志雄？定係你後面個老細啊？地下錢莊單嘢你衰咗，你老細驚你斷正俾我哋，所以懟冧你老婆，係咪？我講嘢答我得唔得啊？嗱，你諗清楚啊！下個死嘅隨時係你啦！石先生，麻煩你跟我哋返去差館，錄一份詳細嘅口供。我想換件衫先。張 Sir， 周圍睇下有冇料到。Yes sir, yes sir。佢點啊？太遲啦！佢頭先同你講咩？聽唔到。根據驗屍報告，石達志老婆體內驗到有輕微嘅麻醉藥，而當中嘅成分同連環殺人案用嘅一樣。又係麻醉針，即係麥志雄啦。石達志嘅死因係中咗山埃毒，報告都顯示佢飲過嘅水杯確實發現到山埃。咁即係話好有可能係兇手將啲山埃搽喺隻杯度，石達志飲嘅時候中毒。搞咁大單嘢殺人，佢想點啊？兇手唔似係麥志雄。花傑，你係咪諗到啲咩？大家諗下，石達志兩夫妻都喺間屋度，個兇手點解唔一次過懟冧佢兩公婆？要分開兩次。仲有咁大壇嘢，
成班警察喺間屋度喎，喺我哋面前冧油，似係麥志雄做咩？不如咁啦，我哋揾陳法醫重組案情，揾埋 Dr. Chow 做心理專家顧問，睇下可唔可以推演到兇手嘅辦案手法同埋動機。你安排下。Yes sir。唔好意思喎，陳 Sir， 今日要麻煩到你啦，我冇揸車。冇問題。爹哋啊，你睇下第6代終於出咗啦，我哋下次嚟買啊！第4代都未砌完，而家唔買，之後斷貨要食炒價噶啦。咁你翻去慢慢同你阿媽解釋啦。如果唔係，佢係咁喺度揞我。叫埋佢一齊砌咪得咯。連環殺人犯之所以不停殺人，係因為得到難以取代嘅滿足感，但係呢種感覺有可能會隨住殺人嘅次數而到遞減。當以往嘅殺人方法再唔能夠帶嚟刺激同埋快感，佢哋就會將手法升級。假設兇手真係麥志雄，佢用咁殘忍嘅方法殺害女死者，目的係要向石達志施以一種心理嘅折磨。佢要石達志親眼見到佢太太點樣慘死，經歷一輪恐懼之後，佢以為自己逃過一劫，點知最後都中毒身亡。唔該晒，Dr. Chow，有需要再請教你。唔使氣，希望幫到你哋，拜拜。爹哋，有咩發現啊？冇。陳法醫，我想問下，一般人中咗山埃幾耐會發作？視乎份量。如果按照石達志睇落嘅份量咧，3至10分鐘。3至10分鐘，即係當時候現場每一個人都可能落毒，係咪？係。唔該晒。阿媽啊，我呢邊差唔多，你幫我同 Governor 嗰邊講，我而家過去開會啊。你控到咁埋，真係聽唔到石達志講乜？陳 Sir， 你懷疑我？喂，你咩意思啊？有冇搞錯啊？懷疑我爹哋？女啊，爹哋要開會就先。拜拜，爹哋。我哋而家做緊嘢，唔該你唔好撈埋啲私人感情落嚟，專業啲啊！你專業啲得唔得？你客觀啲得唔得？係佢第一個埋石達志身㗎，喺呢度佢對毒藥最有認識，懷疑佢得唔得先？你想講咩啊？咁都唔代表我爹哋有問題啊！你同我都有可能㗎。我淨係唔想放棄冇一個線索。爹哋啊？嗯？點解你完全冇受到影響嘅？咁我覺得佢懷疑我都係合理嘅。其實你個 team 有個人肯咁樣 think outside the box， 咁其實我有啲欣賞佢添。但係陳家傑懷疑你，我真係覺得好離譜。爹哋啊，唔好意思啊，我有嘢做。你小心啲咯。嗯，媽咪，我而家要返差館啊。唔食蘋果啦？唔食啦，趕時間啊。好啦，小心啲啊。爹哋，你有冇尿袋啊？喺房櫃桶。
爹哋啊，我張時卡點解喺你間房嘅？我上次喺你個 lift 門嗰度執到嘅，唔記得俾翻你啫嘛。你小心啲啊！唔該，爹哋。不如你擺喺度啦，你成日都唔見卡嘅，下次可以攞翻啊。好啊，媽咪。快翻工啦。嗯，拜拜。拜拜。Thank you。我知係你攞㗎。個女大個㗎啦，唔好成日都望住佢啦。再唔做啲嘢，我驚連個女都冇埋。點會啫？個女係你嘅，一世都係你㗎。老公啊，我哋咩方法都試過晒，可能係個天唔俾我哋有下一代。咁我可以領養㗎，冇所謂㗎。我哋會係想有個女咯，如果可以嘅話，大約5、6歲啦，因為咁樣細個多啲時間，我哋可以培養好啲感情啊嘛。仲有我哋咧，唔介意領養一個可能心理有啲問題嘅小朋友。係啊，因為我太太佢係讀心理學嘅，如果可以用到佢嘅專長幫到小朋友，會對小朋友嘅成長更加好啊。海清，海清，你點解喺度嘅？你跟蹤我啊？唔係，咁啱經過啫嘛。上車啦，兜你返工啊！停車！做咩事啊？呢個袋係我爹哋嘅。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請你遲啲再打過。冇人聽啊！會唔會出咗事啊？警察，咩事啊？想睇下你個閉路電視。哦，好啊，呢邊。麥志雄，佢捉咗我爹哋，佢想點啊？啲嚟，唔似攞命。陳輝應該暫時冇危險啊，帶俾樓上。好。陳法醫俾麥志雄夾走咗，城區叫交通部嘅同事幫手揾架私家車，車牌 Victor 3339。天明叫 CID 嘅同事幫手揾架啲街 cam， 要快，做嘢。喂，劉 Sir。查到啦，西營盤第3街嗰支街 cam 影到陳法醫架車。西營盤，摩星人跑埋。
哋，你冇事嘛？爹哋，你點啊？你冇嘢嘛？爹哋，爹哋，爹哋啊！你醒下，爹哋。嗰班人做咗咁多陰質嘢，早就應該俾天收啦。嗰場火簡直係人間煉獄。你同嗰場火有咩關係？我同你一樣，我淨係想知道真相。爹哋，飲多啲水，慢慢。醫生做咗初步檢查，爹哋體內有麻醉藥，身體多處有被虐打嘅痕跡，不過好彩冇咩大礙，需要多啲休息。陳法醫，時間緊迫，我哋需要問你幾個問題。OK 啊，你問啦。你有冇印象麥志雄當時係點樣襲擊你？麥志雄就突然間喺我後邊嗰度撲出嚟箍住我條頸。喺我頸嗰度打一支麻醉針，跟住我就暈咗。醒翻嘅時候，我就已經喺摩星嶺。你知唔知點解麥志雄要做你？因為佢想知道石達志死之前同我講咗啲乜。佢點知道石達志死之前同你講過嘢？因為佢聽到你質問我。你控到咁埋，真係聽唔到石達志講乜？陳 Sir， 你懷疑我？女啊，爹哋要開會走先。拜拜，爹哋。其實麥志雄佢有強調一點嘅，就係佢想知道石達志死前有冇同我講背後個老闆係邊個。我都係照實同佢講，佢死之前乜都冇同我講過，但係佢唔信，係咁打我，跟住就將我打暈咗。我相信係你哋兩個嚟嗰陣時，佢先至逃走。夠啦！你之前懷疑我爹哋，但係而家我哋喺麥志雄個袋度揾到山埃。石達志好有可能係俾麥志雄殺害。Sorry， 誤會咗你。你都係做嘢啫。唔阻你哋。好休息。嚟啊！毒理報告出咗，我哋喺麥志雄嘅背囊入面揾到嗰張氰化鉀，同殺死石達志嘅山埃成分係相同。我哋仲揾到一本簿，簿入面寫低咗警訊大火案嘅死者名單，39個，一個不漏。另外，佢仲按埋先後次序寫低咗連環殺人案嘅死者名單。第8個係石達志，第9個劉空。會唔會就係陳法醫啊？應該唔會。陳法醫話麥志雄只係不斷咁逼問佢，仲問石達志死之前同佢講咗啲咩？如果真係有第9個人，應該係幕後老闆。我哋仲揾到呢幅素描，多啦昌，你點睇？呢幅畫同麥志雄之前畫嘅畫有一個好大嘅分別，一幅油畫，一幅係素描，一個正面，一個背面。背面代表麥志雄內心充滿咗恐懼，同埋唔敢面對呢班人。正面呢個女仔咧，充滿燦爛嘅笑容，代表佢覺得呢個女仔好善良，同埋好重視佢。呢個女仔着住校服，有冇可能係麥志雄嘅同學咧？好，我哋抄呢個女仔出嚟。多謝，今日麻煩晒你。唔使係，有乜隨時 call 我啊。散會。媽咪，我送你。再見。講兩句。點啊？一路唔講嘢，諗到啲咩啊？講。條友精得尾啦，點會咁刻意留低咁多料啊？係咪你跟得太貼，攞唔切咋？拎個背囊要花你幾多時間啊？佢偏偏留低，仲要8隻花齊晒，擺明俾我哋食糊啦！
媽咪，咩事啊？咁急？爹哋想見下你啊，坐低先啦。爹哋，自從麥志雄事件之後，爹哋成日發噩夢，瞓唔到覺，所以精神狀態好差。爹哋，你唔使擔心，我哋一定會好快捉到麥志雄翻嚟㗎。呢個好難講㗎喎。阿爹哋有個想法，不如我哋搬翻加拿大，過翻一啲平平淡淡嘅日子啦。幾時去啊？當然係越快越好啦！我哋而家嘅處境係非常之危險嘅喎。麥志雄係唔會收手嘅。你睇下佢點對石達子，為咗逼佢講嘢，殺咗佢個老婆喎。佢一定會用翻同一招嚟對付我哋嘅喎。爹哋，我知道你好擔心我哋，我應承你，單 case 一破，我哋就走，好唔好啊？你個 case 你可以交俾你啲伙計跟噶嘛？有乜嘢比我哋屋企更加緊要啊？依家爹哋好啦，唔好逼個女啦。佢有佢嘅諗法，我哋只可以 support 佢㗎咋。但係你話嘅，家人係最大嘅後盾，係咪啊？今次點會一樣啊？我哋有機會會死㗎喎。爹哋媽咪，俾少少時間我好唔好？喂，邱生，係啊，後日有個客想睇你個盤，晏晝有冇人喺度？將就下啦。好好好，你再覆我啊，唔該晒。又點啊？呢幅畫係你細佬畫嘅，你認唔得呢個女仔係邊個？唔知啊。你都未睇就話唔知，睇清楚啦。Madam，唔知咪唔知咯，我咪答咗你唔知咯。喂，係，可以係嘛？係，唔該。你有冇搞錯啊？我做唔成呢單生意係咪你賠啊？你冇咗個女，揾幾多錢都冇用啦，係咪啊？你講乜嘢啊？關我個女咩事啊？麥志雄而家越嚟越癲啊，會懟冧你身邊嗰啲人，要你親眼睇住佢哋死啊！麥小姐，你而家最好同我哋合作，如果唔係，受害者就只會越嚟越多。咁會唔會易啲認到啊？真係唔認得我。咁麥志雄身邊有咩女性朋友啊？個個女仔都驚咗佢，仲邊人夠膽埋佢身呢？咁有冇啲女仔唔驚佢㗎？有啊，有一個啊，嗰陣時肯幫佢補習㗎。補習老師？我唔知係咪補習老師，但係咧，佢嗰陣時同我講，佢話呢個人咧好關心佢，對佢好好，幫佢補習嘅時候咧都唔收佢錢，所以佢嗰排咧零舍正常，次次補習完翻嚟都好開心㗎。佢叫咩名？揾唔揾到佢？我冇見過佢，嗰陣時我仲懷疑有冇呢個人㗎。咁樣睇嚟，麥志雄嘅屋企人應該對佢好差，喺學校仲每日俾人蝦。如果有人願意免費幫佢補習，佢應該好重視呢個人。真係唔明，啲老豆老母咁對自己啲仔女。以前你阿媽幾鬼緊張你啊？你幼稚園面試咋，90個鬧鐘嘈醒我啊！你細個仲喺度話爹哋爹哋，點解鬧鐘咁嘈？星期日有個加拿大樓盤講座，得唔得閒一齊聽啊？陳法醫啊？嗯。佢近排點啊？佢最近成日失眠，瞓唔到覺。佢話佢想返加拿大。加拿大？咁你咧？佢哋都想我一齊返。喂，加拿大冇得做警察喎。有料到。1990年，麥志雄因為傷人事件，曾經被警方調查過。衰咩佢？同同學打交，咬甩對方一隻耳仔，
當年陪佢錄口供嘅就係嗰間學校嘅社工張家健。張家健咪就係連環殺人案其中一個死者。冇錯，呢份口供顯示喺張家健嘅眼中，麥志雄係一個怪人。後來張家健發現麥志雄阿媽幫佢準備嘅飯盒，竟然係狗肉。咩老母嚟㗎？煮狗肉俾個仔食，唔怪得咁癲啦！但係根據麥志雄嘅口供，好似又係另外一個版本。喺其他人眼中，呢個社工係個好人，但係喺麥志雄眼中，佢係一個衰人。喂，醒目仔，好耐冇見啦噃。啊，痛唔痛我啊？攞埋呢邊啦。喂，咁唔小心啊！大佬問你嘢啊，講嘢啊！咁出嚟啊！講嘢啊！阿大佬啊！我大啊！你黐線㗎！咩事啊？你見到啦？佢拎戒刀戒我啊！咪照攞翻戒刀嚟！你點解要打人？你哋帶去醫療室。哦，好啊。你嘅病根本冇得醫啊！執晒啲嘢，同我校長室。你冇事啊嘛？咁好有可能，素面入邊嘅女仔唔係補習老師，係呂風紀。又或者呢個呂風紀就係佢嘅補習老師。1990年嘅呂風紀，同我抄出嚟。Yes sir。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啊！唔好意思，你所打嘅電話已經停止服務。我好早就移咗民咯喎，志德中學啲同學，我唔識喎。邊位啊？完全冇印象喎。唔好意思啊。哦，你話嗰個癲佬啊嘛，記得佢食狗肉噶嘛，邊有人咁同佢講嘢啊？唔好意思啊，佢2年前出意外走咗啦。麥志雄，冇聽佢提起過喎。天美，掟兩句。好啊。掟咩啊？做咩啊？我個女過一段時間咧，就跟陳法醫兩公婆去加拿大住，知唔知？唔知喎。
佢冇同我提過。而家知啦，點睇？海晴佢要走，唔到我管嘅喎。但係我哋成 team 人，佢係最幫得手嘅。冇咗佢，真係好可惜。喂，我唔係講呢飯喎，我講嗰飯啊。邊飯啊？我唔明喎。你唔係咁蠢啊嘛？識唔識溝女㗎？若果你真係中意佢嘅話，嗱臨溝佢啦，唔係去到加拿大，你冇計㗎啦。姚 Sir， 我諗你誤會咗喎。我當海晴係同事喎，冇其他嘢嘅喎。你咪玩嘢啊！冇其他嘢，你咁關心佢？總之，我而家成副心思咧，就係擺喺做嘢同埋屋企人身上，我唔會諗其他嘢嘅。首先，張 Sir， 你唔記得攞嘢？唔該。聽唔聽到啊？我走先。sorry 啊，我都唔知你咩意思。你點解要同佢講埋呢啲嘢？我驚你真係會離開香港，心急過頭先揾天明。我真係唔識點做一個好老豆啊！做得嗰貨仔3年，突然間個女又咁大個。問你個問題，呢個世界上有乜嘢比查案更難？咩啊？拍拖啊！你估你阿媽易追？感情呢家嘢放喺咩年代都一樣嘅啫。有邊個冇試過魚爆過啊？當年追你問貓嗰陣啊，我仲魚啊！我約你阿媽睇午夜場，你阿媽話要睇發哥，我咪嗱臨買飛咯。覺得今次就食冇黐牙啦，點知入到場買錯飛，你阿媽要睇《秋天的童話》。咁你買咗咩啊？江湖龍虎鬥，都係發哥。你係咪傻㗎？女仔梗係中意睇愛情片，邊會中意睇江湖片嘅啫？我醒啦！即刻食住相咯，再約你阿媽出嚟睇多次《秋天的童話》，結果得。咁你哋通常中意去邊度拍拖㗎？啱啱溝到你阿媽，梗係要威㗎啦，去 Canton 啊、DD 嗰啲場咯。即係咩啊 ？Disco 啊，即係你嗰啲老懶啊。我都唔中意蒲吧嘅。你阿媽都唔中意㗎，我後尾至知啊，純粹陪我。咁佢中意去邊啊？睇飛機。機場未拆嗰陣，佢中意約我去天台睇飛機。我應該套戲啦，警察故事啊，成龍你有冇睇啊？有啊，好個動作啊，好似變魔術咁啊，好似有兩把槍出嚟咁樣。哇，好似嚟緊啦喎！邊度啊？嚟啦，落位睇。飛機啊！
其實我應該要多謝你先啱嘅。我一直都想知道答案，但我又唔敢問喎。定啲嚟啦！你咁好條件，驚死冇仔溝咩？第時大把鬼仔嬲住你嘅。其實咩都好啊，冇嘢緊要得過屋企人。如果你真係決定要返加拿大，我 OK 㗎。無論點，我都撐。我不想留低你的心空虛，盼望你別再讓我仲背負太深的罪。